自從 Winnie 咧比較淡出多啲喺幕前嘅演出啦，其實我哋都覺得你嘅家庭咧係好溫文嘅，我哋亦都好少會聽到有什麼特別嘅好大嘅消息去出嚟。其實你啦、老公啦、囡囡啦同埋仔仔一家人嘅相處而家係點樣嘅咧？其實我女而家7歲啦，我仔就9，sorry，我個女9歲啦，我仔就7歲啦。我成日當佢哋係 twins。父母都係唔想仔女大㗎。其實係唔想㗎，唔想。我成日覺得我仔仲係一個好 BB。咁雖然佢已經7歲啦，佢好多時返學都會話：媽咪唔使拖手啦，媽咪唔好錫我啦，我自己走啦咁。但係喺我心目中仲係好 BB 嘅。咁我哋嘅關係其實一路 keep 住一個好開心嘅 family 啦。我覺得佢哋兩個好搞笑，但係最開心嘅就係佢哋兩個都覺得我好搞笑，即係話俾我聽其實係開心嘅。即係我覺得我同我先生都係咯，我哋其實唔希望小朋友驚我哋，唔希望佢哋哎呀媽咪翻嚟我好驚，我要快啲做功課。我哋係希望佢哋尊重我哋，因為我哋其實都同樣好尊重佢哋兩個嘅。我哋好 respect 佢哋嘅意見，佢哋對某一啲事嘅睇法，佢哋有啲咩疑問，我哋係好詳細咁解釋俾佢哋聽嘅。我哋就唔會話因為媽咪話要咁，所以就要咁咯。你要聽媽咪話，唔係因為咁。我哋係想佢哋係好想去做一樣嘢，咁就去做咯。我哋想佢知道功課重要，所以就去做功課咯。唔係話媽咪要我做功課啊咁咯。咁所以我哋都 OK 嘅，幾開心。咁喺教導仔仔同埋囡囡當中啦，咁你同先生會唔會都好刻意去分開一個媽咪嘅角色，咁比較呵護啲啊，比較會氹多啲啊，而爸爸咧就會比較嚴厲啲，會唔會都特別分開一啲咁樣嘅角色去？其實我哋冇㗎，因為太唔公平啦。我先生成日都話唔好要我做壞人啦。咁我又覺得其實佢講得啱。咁點解一個家庭裏面要有好人又有壞人啦？點解唔可以大家都係好人，但係大家都係想大家好嘅？咁所以其實我哋佢哋由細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已經決定咗邊個去懲罰一個小朋友咧，就邊去氹返嗰個小朋友。例如如果我囡囡做錯咗一啲嘢，咁佢需要唔睇電視一晚或者一個禮拜，咁個禮拜完咗之後咧，就係我去氹翻個小朋友咯，我係解釋翻點解有呢個懲罰，去同佢講翻清楚咯。咁所以我哋冇好人壞人嘅。我記得之前睇過啦，Winnie 嘅一啲訪問啦，我記得你會話，譬如當姐姐同埋細佬可能喺度有少少爭執，譬如話爭緊塊餅嘅時候，其實你都會好刻意去俾佢哋一個空間去自己決定點樣去做，多過係會直情俾一個 order 佢哋不如你哋就咁啦咁樣樣。其實呢個係咪你一路對小朋友嘅一個教育同埋培養佢哋嘅方式啊？係啊，我成日同佢哋講，其實有問題自己去解決。如果你哋兩個覺得有啲咩唔公平嘅，你哋要去傾到覺得公平為止咯，或者你哋要去自己去討論，自己去 resolve 呢一個問題咯。同埋我教咗佢哋一個好重要嘅英文字，我唔知中文點講咧，係叫做 compromise， 即係可能今次我讓你，咁下一次就係你讓我，咁唔一定係每一次係我贏嘅，每一次係我得到多啲，或者每一次係我爭取多啲咁樣嘅。有陣時其實即係或者可以講係蝕底咯，我蝕少少，蝕底少少都冇所謂。下次可能你會好 appreciate，跟住就讓翻我咁咯。咁我就教小朋友呢樣嘢啦。係啊，其實我要佢哋自己解決問題嘅。我哋就好少話嗱媽咪話今次係你嘅，下次係你嘅，即係我哋好少咯，等佢哋自己決定咯。